今日嚟到懷集試下朋友介紹嘅呢間酒店，呢間酒店有自己嘅養雞場，佢哋出產嘅雞嘅質素咧就有一定嘅保證，我都未見過咁多雞嘅。佢唔單止有好嘢食啊，佢嘅筵席場面仲非常之好添。活到1000歲，到一半心醉，有你在身邊多樂趣。係，仲有個懷集獨特嘅酸菜。好得色好得意，地冧天崩當閒事。集啲雞先。就算翻風雨，只需睇到你，自然陽光千萬里。呢個魚片咧又係呢個特色啊，熟嘅魚片用啲橋頭啊，有啲涼瓜喺裏邊咁啊，點一點呢個豉油，又可以食啊。鮮甜，個皮好爽脆，自家製嘅黑豆腐，好香嘅豆味。懷集嘅特色菜啦，60日嘅酸菜用少少肉碎嚟到煮咗佢。我諗呢個咧，我哋送飯真係冇得頂。如果真係送飯真係好，送飯真係好食，真係冇得頂。懷集嘅特色石山羊，呢種燜法又係有呢度嘅特色啊。佢係比較爽嘅，有啲脆嘅軟骨添。石坑鴨亦都係懷集嘅特色，就係碌熟咗之後咧，就鋪上呢個紫蘇同埋呢個蒜蓉嗰個汁，零舍香。你試下，比較煙韌，味好濃。懷集嘅絲凍腐竹就咁白灼，跟住撈個汁落去嘅啫。真係要試下懷集嘅特色。好香。